李元一嘅要嘅頑強。總局數1-1打和，第3局先至可以決定到男單嘅冠軍誰屬啊！咁啊可以話喺第2局真係睇得出咧，李元一係打翻出個氣勢喺度。係。咁啊，當然就即係我覺得會係比較奇怪嘅咧，就係點解林丹一路都唔願意咧用速度嚟打，即係唔可以去即係去搶攻，一路都係先防住先，咁啊等對方死或者係打4方球呢啲咁嘅戰術。咁啊以往嚟講咧，就係林丹底線雙腳起跳、正手起跳、頭頂起跳嗰啲咁嘅動作咧，就喺呢場比賽咧，就似乎咧就係好少見到。咁如果係繼續咁樣打落去咧，就如果係打起李元一嘅氣勢嘅話咧，就相信林丹都會係好難打噶啦。咁啊，打到而家第3局開局，見到林丹都仍然係打得比較即係冇咁積極。咁究竟係因為乜嘢原因呢？定係某啲位置有啲傷患，定係戰術上嘅需要呢？咁啊呢個真係好難判斷。但係由佢今場波嗰個表現嚟睇呢，就同昨天嘅比賽呢就有好大嘅分別，好似唔係好願意起板咁樣。咁啊實在啦，咁啊喺第2局啦，可以話咁不經意地失咗呢一局，其實有少少大意，因為一開局嘅時候俾李元一就咁搶9分。嗱，而家開局同樣啦，又係俾阿李元一去咁搶分法，4-1啦，已經領先到。因為一旦李元一打起咗佢啲士氣咧，佢網前技術嘅發揮，你底線進攻技術嘅發揮就會係打到出嚟啦。因為始終李元一都係一位個手感非常好嘅一個球手，好似剛剛見到就呢個放網係放得好貼嘅，兜口兜面都係林丹面前就放網，咁結果林丹亦都係撲咗落網。咁啊，見到林丹亦都係點一點頭，咁啊可能教練咧就即係俾佢有一啲嘅指示。咁啊，見到李元一都係打得比較穩定啦呢段時間。呢球波好似有少少判錯啦。見到咧就球證就即刻咧就係判翻林丹就贏啊！咁啊的而且確咧就即係往往咧喺南韓比賽咧就俾人哋嘅印象咧就係南韓嘅司線員咧嗰個即係判決往往都係會係有啲嘅偏差。咁啊，即係究竟係有意識咧，定係因為即係想因為有立場嘅情況底下咧，就係睇錯咗界，呢個就真係唔知啦。但係以往嘅記錄咧就係咁嘅樣。靚波應該有機會嘅時候要加強一啲嘅起板，即係如果唔係咧就李元一嘅氣勢就越嚟越強噶啦。嗱，呢啲咁嘅殺波就真係林丹嘅殺波啦，真係好重嘅。搶得靚，機會挑得好後啊！而家雙方球員都進入狀態，但係林丹都仍然係唔肯去積極去主動去揾機會去攻。呢球個卒之通過網前一個搶網放網，亦都令到李元一咧就挑波出界。一實在咧就林丹嘅放網咧就係好轉好貼嘅。咁當遇到呢種咁嘅有旋轉嘅呢個放網咧，就挑波嗰方咧就真係好難挑嘅，因為你好難掌握呢個球頭咧就幾時係一個垂直嘅位置，所以挑起上嚟咧就比較難控制個角度。
波靚啦。因為經過幾次李元一路都係搶網，咁啊林丹亦都係捕捉到一次李元一搶網嘅機會係撲咗落地。好啦，林丹咧就連攞6分啊，暫時咧就以1分領先㗎，6-5。即係雖然打到而家林丹都仲未係即係採取呢個積極主動進攻嘅打法。但係明顯咧就個速度移動速度係加強咗好多嘅，咁呢個亦都為佢帶嚟咧就往往喺網前咧就佔有比較大嘅優勢，就唔似得喺第二局後半段咧就李元一嘅網前咧就基本上就即係比較佔優，亦都令到李元一有較多嘅機會進攻，所以林丹而家咧就堵塞咗呢方面嘅漏洞啦。頭先嗰球波係撲咗出界，咁啊結果而家林丹咧亦都係攞翻1分，6-6。呢個勾對角係好靚啊，離網都可以放到咁貼嘅勾對角，靚波。呢個網前有個跟進，見到李元一係實在係放得太高啦。見到咧就真係高手過招啊！咁啊，兩個球手喺處理咁啊被動或者半被動啲波咧，係真係處理得好靚嘅。球突擊係做得非常之漂亮啊！咁啊，見到林丹喺上去網前線咗一線咧，就明顯咧就嗰個起動點就唔啱啦。咁啊，李元一係用頭頂殺一個直線。咁啊，當林丹失位嘅時候咧，李元一往往喺頭頂咧就經常都係攻擊林丹嘅直線。呢個波真係太靚啦！嗱，勾嗰度，哇！呢個真係好鬼貼，真係冇得救啦！搶得靚，再反搶網機會，哎呀，真係搶到網之後，其實見到李元一係想攻翻林丹直線，但係好可惜呢球波係打咗落網。呢球波其實林丹係挑波挑得唔夠後啊。一個回身，但係跟住啊叫個高波俾啊李元一嚟攻，又再俾李元一追翻平手啦，9-9。咁啊頭先咧已經見到啊林丹特登要轉個身打翻個正手過去，咁啊放咗個機會咧俾啊李元一嚟攻，戰情越嚟越緊湊啊！第3局嘅決勝局。